好啦，又到咗 Helga 講故事嘅時間啦。今日呢 Helga 將會繼續同大家分享唔同嘅童話故事。咁 Helga 今日想講嘅故事呢，就係關於美人魚嘅故事啦。喺丹麥，大家仍然可以見到關於一個美人魚嘅雕像喺海邊，俾大家懷念呢個經典嘅童話人物。呢個童話人物用佢嘅聲音換取咗雙腿去追求王子嘅愛，唔成功嘅時候，亦都選擇咗為咗所愛犧牲自己。呢個故事好多人喺裏邊睇到嘅，可能係美人魚為愛犧牲嘅精神。Helga 睇到嘅呢，係嗰份佢為自己嘅選擇負責嘅獨立性。相對於其他童話嘅公主等100年等王子嘅救援，或者一直喺屋企度打掃喺度等仙女嘅幫助，美人魚一直係處於好主動嘅地位去尋求魔女，或者通過其他方式一直追求佢想要嘅嘢，追求王子。又或者對於 Helga 嚟講，佢追求嘅唔係單止係王子嘅愛，而係另一種生活，而係自由。佢做嘅每一個選擇都未必係啱嘅，但係佢都由始至終一直咁為自己做嘅選擇負責任，好同埋唔好，佢都選擇自己去承擔。我覺得相比較於通過唔同嘅童話故事教識大家，你要善良，你要靚，咁你就會得到大家嘅愛護。點解而家嘅女生唔可以學下好似美人魚公主咁，自己決定去追求啲乜嘢，然後自己為此負上責任呢？最後嘅結局唔一定係傳統嘅美滿幸福，但係至少佢係屬於你嘅故事，你嘅一生，無悔嘅一生。咁仲有一件更瘀嘅事呢，就係我哋後尾有一晚呢，又換咗房咁樣。咁嗰晚我 friend 就係第二日佢就同我呻啦，跟住話哇嗰晚佢哋唔知打鼻鼾定乜嘢好嘈啊，但係又唔係嗰啲打鼻鼾嗰啲角咁樣嗰啲好嘈啊，而係有少少咪嗡嗡咁樣嘅。跟住佢話打鼻鼾啲咁尖聲嘅，跟住佢就同我呻咗好耐啦。跟住我話哦係啊咁樣，我就話我聽唔到啊，因為我病咗。跟住第二日又瞓咗一晚，跟住佢話原來係你嚟㗎，跟住我話我做咩啊？我冇打鼻鼾啊！佢話你唔係打鼻鼾啊，因為我喉嚨痛咧，我好少講嘢，但係可能啲嘢儲埋饅頭講。佢話你饅頭一直喺度，好似電話忘音咁，咗成晚，跟住你有想像佢下床，我瞓佢下床，佢想聽到下床。其實原來人哋都一直覺得我哋煩，但係佢一直喺度話。喺我面前呻人哋話，哎呀嗰啲人好嘈，但其實嘈嘅係嚟自於乜嘢都唔知嘅我，一直喺度，即係好似隻蚊咁啊！跟住係啊，好煩，佢好嘈啊，所以然後佢就仲要覺得，好彩我哋住埋嗰日走，佢會覺得，哎呀佢好似因為呢件事係啊，可能怒啤人哋好多眼，跟住其實個來源係嚟自我喉嚨痛嘅時候，唔知饅頭一直喺度咁樣，仲要我後尾我一直都話我有咩，直到有一次咧，我自己聽到自己就係我仲瞓下覺，我仲緊嘅時候咧，我就醒咗，但我把聲仲收唔住咗喺度，跟住即係好似分開咗咁，個意識同個潛意識就係做咩喺度叫嘅？因為嗰陣時我先確信啊，原來真係我喺度叫啊，死啦咁樣。當然好彩我後尾就走咗啦咁，所以咧咁樣真係好辛苦。跟住到最後上飛機嗰日咧，我已經係徹底失聲噶啦。跟住最好笑就係我 friend 叫我撳病啦，咁佢就話點啊，使唔使幫你攞行李啊？跟住我當時好唔明，我好想同佢解釋，我喉嚨痛，你幫我攞行李做乜嘢啫？真係我差個身都冇事。跟住我就話唔使啊，跟住佢就，但係佢又冇解釋，佢硬係以為我客氣啦，就話不如我幫你攞啦。跟住我就係咁搖頭，係啊，跟住我都病，但係其實我都 OK，我主要係喉嚨痛啫，因為發燒已經過咗啦嘛。就好似有一個人跌親手，跟住佢話你不如食粥啦咁樣，關咩事啊？佢都唔係消化唔好或者係感冒啊，或者係有可能係咩？我都唔明自己會發生呢件事，我真係我唔知我以前就有
咁樣叫啊，定係點樣？我覺得係當時喉嚨痛，跟住啱好有個喉嚨好痕啦，你係就咳，但係嗰陣時咳到好傷，我已經咳到失聲咧，你冇辦法再咳嘅時候，但係你又需要震動個喉嚨嚟到覺得自己舒服啲嘅時候，佢個成個身體就自己喺度咁喺度叫啊！媽一定好煩，應該好煩。但係佢第一日起身係同我呻咗好耐，哎呀過癮啊入班，跟住又好似冇第一個寢室啲人咁 nice 啊，跟住晚黑又嘈啊，跟住又嗰啲嘢呢樣嘢咁樣。點知原來嗰個係你？嘈係我，呢個就係我去意大利旅遊嘅時候發生嘅事咯。好啦，咁 V 講到依家都，我哋都噏咗好多嘢啦。咁樣呢個聽眾朋友 V，你有冇諗到啲乜嘢啊？第一個喺個腦度出現嘅 V，有冇諗到啲咩單詞？ V 啊，好啦，睇個慢慢諗先。咁呢個時候我哋講下點解我要問佢呢樣嘢咧？係因為遲啲咧，當我哋有觀眾互動嘅時候咧，係可以我哋出一個字母，跟住你提供任何詞咧，就中意講嘢嘅 Helga 咧就可以就呢個嘢，然後無限展開，跟住去講一啲或者你唔知道嘅事啦。好，咁呢個時候請問，我哋睇翻 Peggy 係啦，V for 乜嘢咧 ？Village。O.K. 喺呢個鄉下地方，鄉下地方嘅時候就係鄉村啊，鄉村仲有講咩咧 ？O.K. very good thing， 諗唔到。鄉村一時之間諗唔到。我諗起喎。哦，你諗起你講。我諗起我之前住喺法國人屋企嘅時候，佢屋企係住鄉村嘅，好細嘅陣，然後會成日會喺鄉村咧見到野豬跑過。哇！真係好鄉村，而且即係喺個佢揸住部車，跟住我哋部車坐住，跟住佢就指喺嗰邊講：你睇嗰邊野豬啊，野豬啊！好似未做矯正手術，啲視力唔係好好啊！佢死指嗰邊，我喺邊度啊？我見唔到，真慘，激死我啦！錯過咗一隻哥豬拉。當然好多時候都會見到嘅。Okay. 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到最後就送翻首歌俾大家啦，係呢個 Helga 最近聽嘅一首。雖然我係呢個無宗教嘅人士，我有信仰但我冇宗教，就送俾大家一首宗教方面嘅讚詩，愛是不保留。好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常聽說世界愛沒長久，哪裏會有愛無盡頭？塵俗的愛只在乎曾擁有，一刻燦爛便要走，而我卻確信愛是恆久，碰到了你已無別求，無從解釋不可說明的愛，千秋過後仍長存不朽，明日幻變天地無法猜得透，也許風雨盡蓋掩滿天星宿，有你在旁將真愛盡傾流，寒夜漆黑一片也未去擔憂，長路就算多漫長似沒盡頭，你總緊靠着我輕挽我的手，哪怕歲月一飄去未可留，能找到真愛已足夠。常聽說世界愛沒長久，哪裏會有愛無盡頭？
只在乎曾擁有，一刻燦爛便要走。而我卻確信愛是恆久，碰到了你已無別求，無從解釋不可說明的愛，千秋過後仍長存不朽。明日幻變天地無法猜得透，也許風雨盡蓋掩滿天星宿，有你在旁將真愛盡傾流，看夜漆黑一片也未去擔憂，長路就算多漫長似沒盡頭，你總緊靠着我輕挽我的手，哪怕歲月一飄去未可留，能找到真愛已足夠，哪怕歲月一飄去未可留，能找到真